最後嘅一場賽車啦。咁啊，我哋見到阿 Sky 哥哥啦，仲有任達華。任達華條女就係阿車婉婉 ，Sky 哥哥條女就係張柏芝啦。咁佢就係阿趴地熊嘅阿妹嚟嘅。咁趴地熊咧就係設計呢部賽車嗰個 booster 嘅人，但係好可惜咧，阿趴地熊就死咗啦喺戲入邊。咁啊，而家賽事正式開始啦。咁呢度咧就係觀塘碼頭，就係呢個隧道啦。佢一路落車，嗰個位置應該係駕駛學院嚟嘅，如果冇記錯。咁好啦，而家一起步咧就去咗呢個龍翔道啦，黃大仙嘅龍翔道。你睇下係任達華幾寸喺度嚼緊香口膠。咁啊，而家準備上山啦，去呢個龍翔道、呈祥道，過咗亞視嗰度。好，而家就嚟到大埔道嗰邊啦。咁啊，一路擰晒頭啦，太慢啦，係咪先？之後鄭伊健話：我揸嘅 Evo 嚟嘅，你當我流嘅係咪先？但係咧，呢個掃把佬一啲都唔俾面，一嘢就衝過咗啦。咁啊 ，Sky 哥哥係咁踩迫呢個唔知做乜鬼。咁啊，呢條友係車婉婉啦，叫做。咁啊，仲有張柏芝。好，而家紅點顯示咧，就嚟入青衣啦，呢個青嶼幹線嗰個隧道啦。佢哋簡直當啲交通規則係冇到嘅，係咁過啲雙白線。話知你啦，至緊要快，係咪先？咁啊，而家掃把佬仍然領先，一出咗隧道，而家喺青馬大橋嗰度啦，一路係咁過，佢哋準備入機場方向啦。見車過車，好，而家阿 Evo 咧就追翻上嚟。即係而家再俾油啦，鄭伊健一個眼神殺死你啊！你呢度睇嚟已經條機場幹線嗰個跑完啦，而家翻嚟葵涌嗰邊，見到隔離有架機鐵喺度。暫時係 Evo 領先嘅，但係架掃把佬咧好快追翻平頭啦。好，而家入咗呢個5波定6波。呢度係3號幹線葵涌碼頭嗰邊，過咗呢個收費路口，佢哋而家落緊西隧嗰邊啦，準備過海。一路係咁，大家都唔讓大家，我就嚟炒添啦。之後任達華望一望個尾燈，喺我隔離啊，冇問題。好，出咗嚟啦，而家喺西環嗰邊。港澳碼頭嗰度，暫時係大家各有領先啦。好啦，而家嚟到金鐘嗰邊啦。sorry， 金鐘過咗啦，而家喺灣仔落銅鑼灣嗰度，見到中環廣場嗰邊啦。呢條係紅隧。好啦，佢哋而家出翻九龍啦，喺理大嗰邊。而家上咗呢個九龍城道天橋，呢個全港最嘈嘅天橋，住兩邊都係最辛苦啊，嘈死啊！好，過完呢個啟德機場隧道之後咧，然後阿 Sky 哥哥開第一個 booster 啦。呢度係清水灣道，因為佢哋諗住入清水灣喎。過完呢個油站啦。呢度睇嚟又翻轉頭。好啊，而家落去清水西貢嗰邊嗰個白鴿灣，呢邊咧就係落坑口噶啦。呢幾個彎係最刺激嘅，揸車嘅時候啊！我而家上翻嚟去呢個將軍澳隧道，亦都係比賽嘅尾段。而家發唔發圍咧？睇下 Sky 哥哥最沉嘅眼神幾沉重，然後突然間諗翻起趴地熊，呢個就係戲入邊飾演佢爸爸嘅柯受良。
好，而家開咗第二個 booster 啦。哦，哇！即刻壓住個凳椅嗰度啊！睇下個引擎都已經差唔多過熱添啊！會唔會爆咧？希望唔好爆啦。好，而家仲有唔夠1秒鐘就已經用完啦。之後依個掃把佬完全係睇住佢過，乜都做唔到。嚼香口膠有咩用啊？你睇下 Sky 哥哥嘅眼神幾好喎！突然間諗翻起當日炒車嗰段，呢個林希蕾。好啦，其實已經用完㗎啦 booster，但係個引擎繼續喺度 run 緊喎，冇問題，唔會爆啦，睇嚟都唔會爆嘅。將軍澳隧道啦，嗱上邊嗰幾個抽油煙機。哦，第一個過線嘅係阿 Sky 哥哥，然後最期待嘅畫面就出現咗啦，我好中意呢句對白。大家聽住，一定要聽住，好正呢句。佢講咩咧？車尾燈都睇唔到啊！好經典嚟㗎，好正好正。結果係阿 Sky 哥哥勝出嘅。咁比賽完之後咧，佢就決定唔再玩賽車啦，所以就一把火燒咗架車佢啦。咁好啦，多謝大家睇我嘅賽車評述。咁啊，下次我再做其他影片啦，如果受歡迎嘅話。好啦，拜拜。